桂園給你一個5星級的家。Hello， 大家好，我係 Jason。Hello， 大家好，我係前鋪黃昭儀。今日咧，我哋嚟睇翻一個豪宅，呢個盤咧叫做碧桂園翡翠山啦。我哋一眼望出去咧，映入眼簾嘅係一個超大嘅商業啦。係啦，咁呢個商業咧叫做益田假日商業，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喺深圳、廣州、北京、上海都有佢連鎖嘅。係啦，呢個今日非常之熱鬧啊，好多人出嚟行街喎。今日唔係，今日喺度，佢哋喺度表演緊，即係嗰啲鄰居咧喺度嚇，即係帶啲狗翻嚟啦。唔知係鬥靚嘅就係點樣嚇？嗱，而家個業主好似帶咗3條狗咁樣啊，都喺度玩緊啦嚇。好熱鬧喎嗱，好似仲要獎品啊！真係贏咗要獎品㗎嚇。咁呢個屋苑咧，呢個地段係非常之成熟嘅一個地段啦。都話買樓咧最緊要係 location， 咁呢個 location 咧，佢喺大亞灣西區嘅一個集中點啦。門口咧就係佢嘅主幹道啦，龍海大亞灣大道，門口就係有公交巴士去深圳，去嗰個惠陽高鐵，去深圳嗰個沙田地鐵都有公交車嘅。例如話266路、376、新會1號線呢啲都可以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呢個屋苑咧都我哋睇得到佢下邊咧呢啲步行街呢啲都係非常之成熟，開咗好多年㗎啦。係啦，同埋仲有即係威城市嚇，呢度仲有威城市都喺度嚇。仲有麥當勞都喺度開咗好多年㗎啦。前邊咧又係佢5星級華美達酒店，呢度咧就同埋嗰個路上今日上咗去咧都有好多嘢食嘅，川菜啦、湖南菜啦。同埋嗰啲食嗰啲即係潮州嗰啲即係牛肉啦，即係搭火鍋、搭邊爐就茶餐廳、湘菜、奶茶、衣食住行咧，呢啲配套都係有嘅。係啦，四周圍啲居民咧，佢哋平時間行街都係嚟呢度行嘅喎。係。咁我哋呢個商業對面咧，又係一個萬達商場，非常之大嘅一個商業街啊。仲有對面咧就有佢嘅嗰個小學叫做一小，西區小學。都係呢邊嘅重點學校嚟嘅，就呢邊咧，佢下邊我哋睇得到呢個步行街呢個鋪頭咧，全部都開齊咗啦。個商業非常之成熟，鋪頭非常之齊咯。仲有銀行呢邊咧有一個假級嘅寫字樓，呢個寫字樓咧都係呢邊本土外地招商過嚟呢邊辦公嘅呢啲單位啊。呢度都可以上去㗎嚇。即係上去商場㗎嚇，呢邊仲好似仲引入咗嗰個天虹商場，天虹都係入邊有個都係一個分店嘅分行。呢條行過去咧就係一個即係步行街嚟㗎嚇，呢度都係食嘢啦，我識嘅即係嗰啲食西餐、中餐、西餐都有㗎啦，要粉粥啦嗰啲啦，粥呢啲都係有嘅。係啦，非常之方便嚇嘛。呢度仲有一個天喜茶樓嚇，呢個係24小時嘅。茶餐廳。呢度佢都係要買嘅廣告，佢價格嚇，就呢度嗱，即係要嗰啲脆皮嗰啲牛腩肉，即係嗰啲脆皮燒肉啦。呢啲係啦，就廣東人、香港、澳門、江門呢啲口味就啱我哋口味啦。係啦，燒嗰啲燒鵝啦。嗱，呢間嘢咧就係24小時開嘅，呢間嘢係24小時開嘅，係啦。係，就呢個屋苑咧，喺呢個地段，無論你係要食買咩，買衫買鞋、化妝品牌包包嗰啲，乜都有啦。係啦，呢度仲有一個招商銀行嘅喎。係，咁呢個屋苑周圍啲配套設施咧，就例如話呢個醫院、麗亞醫院、三甲醫院呢啲第6人民醫院，仲有呢啲小學、中學、高中咧，啲配套都係有嘅。係啦，係非常之齊全啊！呢個配套。呢度都仲有一間茶樓食點心嘅喎。係。呢度就係呢度咯。呢度上去啱啱嗰個天喜茶樓。成熟嘅配套啦，呢度睇得到嘅。係啦，係啦。食咩買咩都有嘅。四周圍啲居民咧，通常都係嚟呢度行嘅。係啦，但係我哋嚟呢度咧就係介紹一套咧好選嘅盤俾你哋。筍盤。係啦。而且呢個超大嘅豪宅嚟嘅，大平層。係啦。平時間咧係好少睇得到呢啲戶型出嚟嘅。係啦。呢就係路王平方咧就275個平方，即係總價咧就355萬。即係單價咧就12900蚊一個平方。哇！咁抵嘅。係啦，即係
就係有落房㗎嚇，仲有一間房咧就係做嗰啲俾嗰啲即係嗰啲工人住啦，即係加埋做落房2天。仲有即係大平層咯，呢啲戶型咧喺呢度非常之難得揾得到嘅，好少有嘅。南北通透嚇。咁啊呢個屋主咧，佢又話呢套佢依家急住出手咧，非常之平。我哋依家咧就係呢套筍盤，想去睇下呢套單位先。4個衛生間㗎嚇。好 ，OK， 依家嗱聲上去睇。我假價先。Hello， 我哋依家咧上咗嚟呢套單位啦。我哋睇下呢個景觀真係超級無敵啊！係啦，呢度望出嚟咧，呢個單位咧係17棟嘅，呢個係成個翡翠山咧呢個樓王單位啦。咁我哋依家喺嘅呢個地方咧，就係望住佢前邊嗰個別墅嘅景觀，真係好靚，超級無敵。一眼睇出嚟真係一覽無遺。我前邊可以睇得到嗰個粉紅色嗰個頂咧，就係佢5星級嗰個華美達酒店啦。係右手邊咧嗰邊就係佢嘅商場，益田商場啦。仲有嗰個馬路對面咧又係萬達商場。呢度咧真係一個超級大盤、好成熟嘅一個屋苑。正如我哋頭先行入嚟呢度咧，由商場嗰邊行過嚟，非常之近喎，幾分鐘就可以入到嚟啦。OK， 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呢個單位入邊睇下先。咁靚嘅風景唔夾到一齊。嗰邊咧就係嗰個叫咩名？嗰個叫做菩提園，都係一個豪宅嚟嘅。我哋依家欣賞嘅呢套咧，就係豪宅當中嘅樓王單位啦。好多深圳嗰邊啦，係北上廣深嗰啲企業家都嚟呢度睇呢個超級大平層嘅。係啦。咁呢個戶型嘅設計咧，佢係做到嘅5房2廚2衛，係咪2廳4個套間4衛嘅？依家咧我哋就喺呢個客廳啦，你睇呢個客廳真係超級大嘅，呢個開間咧大概有去到6米咁長，就係你對面咧放一個嗰個電影嘅大屏幕都 OK 嘅，放一個投影咧呢個就日日喺屋企睇電影都 OK 嘅，非常之有意境。咁我哋過嚟睇下啦，跟住鏡頭由入門呢度睇下先。佢呢邊設計咧係做嘅高端嘅設計啦，一梯一戶嘅。我哋通常睇嘅嗰啲高層嘅洋房咧，好多都係2梯4戶5戶6戶，呢邊咧就一梯一戶，呢啲係佢嘅一睇就知豪宅嘅標配啦。仲有一個地方可以用嘅喎。入門呢度咧仲贈送一個有戶花園嘅面積。嚇，嗱好大個地方啦，即係可以用得到嚇，即係你點樣利用真係你自己嘅啦。呢個門咧都係非常之厚實嘅。4合1指紋、密碼、實卡、鎖匙呢個高端嘅呢個配置，係咁入門呢度咧，呢個玄關咧做咗一排嗰啲鞋櫃啦，個空間咧非常之大嘅，就你屋企住5個10個人，啲鞋咩都放得落，上邊咧仲做咗好多收納空間嘅，就可以放翻好多嘢嗰啲生活用品，呢度咧仲可以放埋啲衫。包包嗰啲嘢都 OK 嘅。佢呢度下低咧就係攞空嘅嚇，呢度係攞空嘅，即係呢啲係咧，你會咁樣擠入去啦。個設計真係好人性化。呢個仲凳仔拖埋你換鞋嗰陣時可以。係啦係啦。係啦，攞出嚟坐。平時間喺度着鞋咧就可以坐喺呢度啦。今次入嚟右手邊就係一間房噶啦。呢度咧係佢嘅一個套房嚟㗎。呢度咧就係做長輩房、客房都 OK 嘅。呢邊咧仲有一間。仲有一個洗手間標配嚟嘅，呢個洗手間咧佢空間都好大下喎，企喺呢度嘅做咗乾濕分離喎，呢個仲有一個獨立嘅呢個窗戶咯，呢個開間咧都去到差唔多5個方咁，呢個馬桶、洗手盤、鏡櫃呢啲，儲物櫃呢啲都係有嘅，空間非常之大啊，入門呢度咧都係一個收納空間咯，呢度咧就可以設計一個到頂嘅衣帽櫃咯。呢度放嘢都可以擺埋好多嘢。咁呢度咧，佢開間都差唔多有，至少都有10幾個方、15個方咁，非常之大嘅一個套間嘅。出邊仲對住嗰個陽台嚟。朝南向做，直接可以出嗰個花園嘅。係啦。
真係靚呢個。咁呢邊咧，你可以做啲種翻啲樹，種翻啲花花草草嗰啲嘢。生活咧，平時間可以喺度陽台呢度飲杯咖啡、睇下書，乜都可以做嘅。係嘅，真係靚喎！呢個陽台睇下，呢個行出嚟咧，至少都有12-15米，非常之遠，非常之長呢個。呢個陽台好闊綽哦！呢個係多功能，可以做好多嘢。嗰邊可以種翻啲菜，種啲花。呢邊擺埋啲台咧，平時間喺度飲下咖啡，真係好真係非常之有意境嘅。係啦，係啦，嗰度係擺張台喺度睇夜景都 OK 嘅，係咪先？哇，係喎！坐下飲杯茶。呢個客廳咧，你真係擺一個大梳化喺度坐10幾個人咧都 OK 嘅。客廳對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嘅呢個餐廳位咧，好似客廳㗎。平時喺嗰啲細戶型咧，客廳都未必有咁大喎。係啦。呢個開間咧，大概都有10幾個方、15個方咁大啦，非常之闊綽。呢個佢呢個戶型咧，你睇佢呢個廚房真係好大喎，好似有2個廚房嘅，點會咁嘅？係要2個廚房。哦，咁呢邊好似係西廚咁喎。呢邊就係開放式嘅，開放式嘅就係封閉式嘅，係。哦，係咁樣。佢哋話有2個廚房咧，入邊嗰個係中餐，呢邊就係西餐喎，中西結合，就可以滿足得到你嘅各個需求啦。你中意食西餐又得，中意食中餐又得喎。呢度真係好大喎，下邊咁多收納櫃嘅，可以擺好多嘢喎。都做砌嘅，真係好大好大喎。一個廚房好似人哋嗰啲客廳咁大嘅，上邊真係全部一排都係嗰啲吊櫃、收納櫃，可以放翻好多嗰啲廚房嘅用品。幾多嘢都夠擠。呢度咧仲有一個大嘅雙開門嘅嗰個冰箱位啦。咁嚟咧呢邊就係佢嘅中餐嘅廚房。呢邊咧從出邊都係差唔多大嘅。我哋可以睇翻個油煙機、啲灶台啊、明火啊、氣爐啊、消毒櫃、洗手盆呢啲全部睇得到嘅，都係佢哋交標喎，真係好大好闊綽喎。呢度仲可以放一個烤爐，我要嗰啲插座都係齊嘅嚇，即係放一個烤爐。真係噃，係即係可以開個烤爐。入邊仲有咁大空間嘅？呢邊咧呢間房咧就係一個好似嗰啲保姆房咁樣，工人房或者係儲物室都可以嘅，佢係多功能嘅呢個空間。呢度都要差唔多6個方咁樣啦。6個房做個保姆房就 OK 噶啦，跟住咧佢就係配埋個廁所噶嚇，喺保姆房佢都配埋廁所嘅，即係呢度咧就唔好意思冇燈嚇，呢度就係配埋廁所嘅，都要個洗手間咁樣嚇，可以隔一隔嗱，都係配好噶嚇，呢個就係保姆用噶嚇，即係佢保姆專用。呢個真係好實用喎，好大喎，係啦，入邊仲有一個洗手間，係套間嚟嘅。咁啊呢邊咧又有一個震數面積喎，呢度咧呢個。佢又可以通到嗰個消防門啦，就平時間萬一入邊有咩需求咧，呢度又可以嗱嗱聲就可以出去啦。平時一個嗰個門就閂咗，入唔到嚟啦。咁呢度咧都可以晾衫咯，擺埋啲細小朋友玩嘅玩具都 OK 嘅。係，真係大呢個戶型。呢度呢個餐廳出嚟咧，呢邊仲有一個超大嘅呢個陽台喎。呢個陽台都起碼呢個開間咧都有差唔多10個方咁大喎。係有嘅。呢邊咧又可以擺嗰個洗手盆、洗衣機，或者係呢邊晾衫咯。嗰邊咧就可以平時間飲下咖啡，睇下嗰個別墅嘅景觀。係。但呢邊咧，呢邊南北通，呢邊睇個景觀都好靚喎，可以睇翻成個小區嗰個園林環境喎。佢自己要對住嗰個鮮活丹，呢度佢近。呢邊去嗰個貴陽高鐵站非常之近嘅，係好近嘅。就門口嗰個大亞灣個公交巴士咧，坐公交巴士去嗰個貴陽高鐵咧，就10分鐘就可以到啦。係啦，都好近嘅。如果中意爬山咧，就係嗰度，即係嗰個馬公頂嗰個公園。係。好啊，咁我哋咧睇下呢個開間呢個睡房嘅設計啦。咁頭先嗰邊咧入門係一個長輩房、客房。入邊嘅開間設計咧係做咗4個房間嘅，咁呢度入嚟咧係佢第2間睡房啦。呢間房都好大喎，起碼都差唔多成20個方咁大啊，真係超級大。應該要30個方，差唔多大啊。要30個方，要30個方嚇，要30個方。呢個放翻一個2米嘅大床都 OK 嘅。係啦，夠嘅，個位夠。咁啊呢個窗門咧，佢都係朝南向嘅。
平時間睇出嚟咧，對住嗰個下邊嗰個別墅，都係睇個別墅景觀咯，真係好闊綽嘅一個視野。由呢度睇出嚟都一覽無遺嘅景觀，真係靚靚。呢度都仲有位做個櫃嚇，呢度都仲有位做個收納櫃嘅嚇，係即係做大嘅呢個做梳妝台，我做電腦台都 OK。因為佢空間有咁大。係啦。跟住咧做呢個洗手間嚇，即係第一個即係工位啦。呢個工位都好大喎。呢個工位咧，佢都係一樣嚇。佢做咗一個咧就係乾濕分離嚇，大家都可以搞得到嚇。乾濕分離呢個位都好闊綽嚇。呢啲咧就有地方擠嘢㗎啦嚇，即係擠嗰啲洗到水、沖涼嘢。如果你覺得唔夠地方擠咧，呢度都可以做個碌架嚇。因為咧仲有窗㗎嚇，就係咁樣嚇。就呢啲咧就係睇唔到嘅，真係行啦。咁啊，雙喺身度睇唔到㗎啦。佢做得都幾咩？採光都好開揚。係啦，呢個洗手間工位嘅洗手間咧都好闊綽嚇。即係呢個係放咗呢個咁嘅馬桶啦嚇，如果係放大數都係夠位㗎嚇，呢個位好夠㗎嚇。呢度咧佢仲有一格嚇，即係擠嘢啦，即係有時擠啲即係要用㗎啦嚇。平時嗱呢度咧佢就係放咗一個咧就係鏡啦，喺度刷牙啦呢啲嗱，呢啲都係齊嘅嚇，毛巾架啦嚇，都係呢度一格一格嗰啲嚇。佢呢個同埋嗰個咧洗手盤咧，佢都係好大嚇。喺呢邊咧，嗱呢度下底可以收納幾多嘢？收納空間好大喎。收納空間都夠嘅嚇，就係咁樣啦嚇。個好洗手間就係咁樣。咁呢度過到入嚟咧，就佢第三間睡房啦。呢間睡房咧，雖然唔係同頭先嗰間咁大，但佢都非常之實用咯。因為開間咧加上呢個飄台嘅面積咧，都有10幾個方嘅，13到15咁大啦。係啦，呢度咧擺翻張1.8到2米嘅大床，都足足有餘嘅。喺呢度仲有個飄台添，即係終於可以貼個墊喺度坐下都 OK 嘅。係。咁呢度咧都做翻一個陸地嘅大窗戶咯。呢度睇出嚟咧都係睇嗰個花園嘅，呢個陽光都非常之開揚嘅。同埋呢度仲可以做個收納櫃，都可以做翻個衣帽櫃。好，咁入嚟咧就係佢第4間嗰個睡房啦。呢間睡房咧個空間比頭先嗰間仲要大少少喎。嗱呢間都有差唔多都係14到15個方嘅。係啦，有呢個收納空間咧，佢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到頂嘅嗰個衣帽櫃咯。呢個起碼都可以放4-5個人嘅衫都足足有餘啦。非常之大下嘅，喺呢度仲有位嚇，呢度即係嗰度咁闊綽啦。呢邊咧仲可以做一個即係化妝嘅啦，即係化妝台嚇，或者係電腦台嘅嚇。就係呢邊咧就係一個飄台嚇，呢度一樣咁大個飄台嘅啦嚇，一樣對住個下底嘅花園。而且咧佢呢度咧仲預留咗嗰個網線光纖，呢度都已經預留咗啦。係呢度咧都係可以擺翻張2米嘅大床嘅設計，呢個位咧都好大好闊綽嘅。咁嗰個窗戶咧都係做係陸地窗戶咯，睇嗰個園林花景嘅，係非常之靚啊。係啦，至於佢嗰個呢個第5個係應該係主人房，話咁大嘅。係啦，呢個主人房對入嚟就犀利喎，呢個衣帽間都好大喎。呢個衣帽間都差唔多，即係如果好似一個房間咁大喎，差唔多要8個方咁樣啦嚇，即係如果成個衣帽間利用起身，即係從入庫嗰度咁樣，即係呢度都可以做嗰啲，嗱呢度可以做櫃啦，即係做到頂啦，呢邊做一個 U 字形嘅衣帽櫃咯，係啦，真係好大喎，放一家人嘅衫都放得落喎。咁呢因為呢邊咧又係佢一個套房嘅一個洗手間啦，呢間洗手間就靚，真係好正。佢呢度做咗乾濕分離啦，仲有咧佢呢度呢個馬桶中間咧做咗一排嘅呢個洗手盆、儲物櫃呢，仲有鏡櫃，同埋咧呢度仲預留咗一個好大嘅空間喎，放埋一個浴缸都 OK 嘅喎。嗰度可以做到個浴缸。佢本來好似就預留嘅設計就做浴缸嘅，2個窗戶，非常之通風同埋開揚嘅。係啦，呢度係2個窗戶，一個窗，呢個真係正。係啦，同埋呢個佢乾濕分離咧，佢都係好闊綽，佢唔係歪側㗎嚇。大家都夾得到嚇，我咁大隻嗱，佐兒咧都成150喎，真係一啲都唔會好逼，200以上嘅肥佬喺入邊沖涼都 OK 嘅，都 OK 嘅，好闊就係咁樣嚇。呢度就係馬桶啦，就係咁樣噶啦。咁呢度入嚟咧就係佢睡房嘅空間啦。呢個睡房個空間方方正正，呢個空間咧至少都成差唔多20個方咁喎。
真係超級大。都唔止啊！我覺得至少啦20幾個方。呢個就要32到35個平方嚇，即係呢個房間嚇。呢通常咧高層大平層好少咁大空間嘅，除非別墅先有咁大嘅空間。係你睇呢度放一個2.2米、2.5米嘅大床都 OK 啦，真係好超級大嘅。呢度咧又贈送一排嘅飄窗咁個面積，個真係大。同埋佢仲做埋嗰啲㗎嚇。做埋啲紗窗都做埋㗎嚇，就唔使擔心嗰啲蚊飛入嚟。平時間咧又可以開窗通風咁啦。咁呢個落地大窗戶咧，佢個視野咧都係睇翻個別墅景觀嘅。呢度睇出嚟真係可以隔一隔非常之開揚，即係對住好似從陽台一樣嚇，即係對住下低嘅即係嗰啲別墅㗎嚇，大家可以望。呢個景觀真係靚。係啦。即係成個嘅即係翡翠山嘅即係風景啦，都俾即係呢度睇晒㗎啦。成個翡翠山嗰個大平層咧，就得呢一棟喎，呢一棟係佢嘅樓房單位嚟㗎，係真係實際名居咯。呢個房間咧，即係主臥咧就係咁大啦，即係你中意點樣利用咧都 OK 嘅嚇。係喎。房間係要咁大㗎啦。阿姐同我哋出去總結下套房，個走廊都好咩喎，真係好似住喺一個別墅入邊咁呢個體驗。好，咁啊咧，我哋頭先睇完咗呢個戶型嘅開間設計啦。呢個戶型開間咧，佢設計嘅係一個產權面積咧275方，超級大嘅呢個大平層啦。佢係設計到5房2廚2廳4位嘅，真係通常咧好少咁大嘅一個平層咯。咁佢呢個層高啦。大家都睇得到啦，佢呢個層高咧都係好高下嘅，3.3米嘅層高。通常嗰啲高層嘅洋房咧係做嘅2.9米，2.87米、2.9米咁。佢呢啲咧都係大高層先至有咁樣嘅一個設計空間嘅，都係豪宅嘅一個標配嚟嘅。咁呢個佢嘅首期咧都唔貴，先至40幾萬就可以上車啦。月供咧就12000幾一個月。帶埋裝修嘅，我哋睇得到嘅咧就係呢個屋主交樓嘅標配啦，所見即所得。仲有咧呢度咧，佢係人車分流嘅，車位咧每個月交租200幾蚊就可以啦。仲有咧呢邊咧，我哋睇得到啦，生活又非常之方便。樓下落去咧就可以去嗰個益田廣場買嘢，仲有萬達商場咧。又喺對面，係啦，四周圍都非常之成熟嘅配套咯。仲有小朋友讀書咧，由西區小學，仲有嗰個培文嗰個貴族學校，個小屋苑前邊咧有5星級華美達酒店，就你衣食住行呢啲配套冚唪唥都全晒啦。非常之成熟嘅一個配套咯，所以咧非常之周圍啲深圳、廣州、上海好多嗰啲人嚟呢邊睇樓咧，都指定要睇呢個翡翠山，真係可以睇得到嘅。呢個小區咧，呢個環境非常之靚嘅一個豪宅嚟㗎。咁呢度咧如果中意嘅朋友或者係想了解我哋呢個屋苑嘅呢個詳細信息咧，都可以加我哋視頻上邊嘅微信同埋嗰個WhatsApp 聯絡我哋呢邊過嚟睇樓咧，公司可以有專車免費接送，仲包埋工作餐嘅。咁同埋咧，以後我哋公司喺呢邊睇樓咧、買樓咧，我哋公司都有贈送呢個優惠券嘅。呢啲優惠券可以用喺咩地方咧？你買樓、買家具呢啲電器都可以用嘅。我哋現金獎勵嘅。好，咁呢一集咧係咁先，我哋下一集見。